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新漢嘅 YouTube 頻道，我係 Andy。咁咧今日咧想同大家咧係介紹下咧，我哋嚟緊咧有一個嘅示範會。咁呢個示範會裏邊咧個主角咧就係我身旁呢個 Burmester 232嘅一隻嘅合併機。咁咧出聲嘅喇叭咧就會都係大 B 嘅一套好夢幻嘅組合啦。咁啊身旁呢一隻 B38 3路嘅喇叭嘅。咁我觀察到啦，喺市面上咧而家咧都係好流行一啲高級嘅合併機嘅。咁啊去到啲唔同嘅鋪頭咧，都見到佢哋咧擺咗啲大型嘅高級嘅合併機。咁一定咧係即係個潮流咧係有啲原因嘅，我相信。咁啊可能係即係一來每個牌子嘅合併機都係做得高級咗啦，二來可能就係話好多朋友都係想將啲組合簡單化，但係又想保有翻嗰個聲音嘅效果個質素。咁咧大家都見到啦，咁咧就係其實近日都好多媒體雜誌咧都係有開始報導我哋呢一隻232嘅合併機啦。咁所以大家如果真係有興趣去聽下呢一個合併機嗰個表現嘅話咧，就記得係要即係留意我哋嘅報名啦。咁今次嘅示範裏邊咧，亦都會係連同咧有Burmester 嘅信源咧有一套咧151 Mark II 嘅一個嘅串流播放機，係都會當時會做示範嘅。而線材方面咧就會用到整套係燒艇銀彩嘅線。咁呢一個咁嘅夢幻組合咧，我認為係好值得大家有機會咧親身嚟試一試。咁啊留意住我哋個報名日期啦。咁啊見到嘅時候咧，記得盡快 click 入去啦。嗰個名額真係有限嘅。咁我哋今日嘅介紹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哋期待喺嗰個示範會裏邊同大家見面。拜拜。